我係郭曉啊。你好啊，你好啊，你唔使講你個名啊，你咩事啊？我想同你傾下心事啊，得閒冇？得閒好似你賣貨冇？冇有阻止，冇有阻止，你講啦，你冇講啦，我要你買嘢啫。唔係個，我等同你傾下心事嘅。你咩事啊？我就係而家呢，等請你幫我勸下兩個女，睇下佢哋能唔能夠出啲錢救下佢老豆。多謝果凍啊！咩事啊？佢老豆？佢老豆呢，就係原來呢，聽唔到你講嘢我。佢兩個女做咗啲過分嘅事啊！你佢老豆做乜嘢？冇信號啊！冇信號啊！冇信號啊！佢老豆呢，冇信號啊！佢老豆呢就係我聽唔到你講嘢，我用數據啊！聽唔到你講嘢啊！用數據啊！都話冇聽到唔能？聽到未？聽到未？我聽唔到你講嘢，因為我哋嘅信號有問題啊！對唔住嚇。我都叫你入嚟睇睇啦，係都話有嘅，點解你？但係我哋睇全部都冇問題。咁你咪發雞盲嘅啫。佢呢度唔代表真係，嗰度全部都冇問題。咁點解佢會咁樣？咁下文冇？佢有信號冇？但係我哋全部都冇事啊。卡有信號冇？佢顯示冇信號啱先。咁卡有冇？家下有冇？家下收到冇？收到啦，你到底喺邊度嚟嘅？喺邊度出現過？我緊要睇宿舍個。你宿舍個，咁你講，你咩狀況？咁呢就係咁我做，因為我老公呢，佢坐咗監之後出嚟呢，發現有癌症、有病，要化療，要使錢。佢點解要坐監嘅？咁佢就係對兩個女呢做咗啲好過分嘅事咯。你1分定係2分啊？1分啊！1分係佢坐監，係對兩個女做咗啲過分嘅事，係做咗啲乜嘢過分嘅事啊？大個女呢13歲嗰陣時候啊，佢就強咗個女咯。咁然之後呢，強咗個大女咯。咁個大女呢就當時呢我都想好激氣、好心痛㗎，都想同佢離婚，都想報警㗎啦。咁諗住國家會親女喎。係啊。咁呢，所以呢，咁我喺農村噶嘛，然之後我自己又冇工作，又冇收入，所以呢，就靠佢老豆一個人做工揾錢俾佢哋讀書。我有3個農醫㗎，咁大2個大女，細個係仔，細個係仔呢，咁就醫生檢查診斷度講係自閉症，所以有啲低啲咁樣嗰啲智商咯。咁所以呢，我又做唔到工嘛，又要湊仔，係咪啦？咁大個女就13歲嘅事，佢老豆就有次飲醉咗咯，8+1咯，所以呢，就對個女呢做咗啲過分嘅事情。明白。當時又諗住個國家會散，所以呢，就諗住引佢啦。咁就同佢老豆講過，唔準咁樣噶嘛，係嘛？唔準咁樣，咁你有冇諗過呢個女會接受你有冇諗過個女嘅感受呢？如果咁樣嘅？咁有諗過啊，咁唔發生都發生咗咯，啲事情係咪啲啦？咁又補救唔到嘅呢啲嘢係咪啲啦？咁只可以話自己以後睇緊啲個老公咯，係嘛？就諗住咁樣啊嘛。明白。咁係農村嘅話，係啊，係農村嘅話，咁你講出去咗又幫唔到乜嘢噶嘛？都講家醜不外傳，我哋農村嘅思想就係咁諗住咧經過呢件事，我哋知道咗之後，以為個老公唔會再做呢啲事啦嘛，係嘛？咁唔要面噶嘛。咁當時又勸佢咯，咁佢當時就認唔會咯。咁點知呢？後面佢偷偷啲呢，又威脅強迫個大女又同佢發生關係咯。咁過多年把嗰個女就頂唔順啦，就唔讀書咯，就自己偷偷去咗廣東，去咗做工咯，去咗打工咯。即係你個女去咗打工啊？去咗我哋呢邊。係啊，咁就去咗打工咯。咁但係細個仲係讀書嘛。細個仲係讀書，咁後面到細個讀到初二嘅時候，又係13、14歲啊嘛。咁佢個老豆呢，又偷偷地瞞住我，又對嗰個細女又做咗呢啲咁嘅事咯，同樣又強咗個細女咯。咁所以呢，咁當時我就諗住一個細女忍下啦。如果係冇嘅話，個家都過唔落去咯，係冇？我想問下你呢，嗰2個女係咪你親生㗎？
係啊，點解你仲活喺呢個世上嘅姐姐？咁我哋就算我就問你，點解你仲要活着嘅？點解你仲要活着嘅？咩人俾勇氣你活着喺呢個世上㗎？唉，咁喺啲弱勢群體當中，我哋又冇辦法個係冇？你係弱勢群體，咁人哋更加弱勢啦。即係你覺得你保護唔到你個女，你就推你個女出去，係咪啊？即係呢啲事本身邊個都唔想發生，係咪啲啦？咁你唔想發生，既然發生咗嘅，點解你唔杜絕佢下一次再發生呢？點解你唔諗辦法去改善呢？係咪殺咗佢老豆啊？唔係殺咗咁滯，你最起碼你要揾法律嚟制裁佢啊，姐姐。揾法律制裁咗嘅話，個國家就冇有經濟來源嘅喎。咁你即係任由佢發展咯。咁如果係咁樣嘅就話，你權衡利弊之後，國家冇來源啦。個捉咗入去，我哋有低某保噶嘛，姐姐，你唔知嘅咩？有冇你咁話俾我知啊？即係我企喺你立場，我知道你當時好無奈。低保未必會俾㗎，咁你冇人冇你冇殘冇乜國家邊會俾低保你領呢？嗱，個仔你出咗個證，你個仔係有嘅，咁你兩個女當時讀緊書嘅，你走出去打工。係啊，所以呢，當時就諗住忍下佢咯。咁一個女就跟住自己久唔久即係盡量躲避佢老豆咯，就諗住咁樣過咗咯。唉，好無奈嘅。其實講真啦，呢個姐姐都好無奈嘅。講真嘅，係好無奈，係好無奈。如果佢嘅處境，如果佢有個仔係咁樣嘅，佢兩個小朋友，你有兩個小朋友，又讀緊書。喂，你講嘢。後尾你嗰個細女咧，即係你老公搞咗佢幾多次，後尾先入嗰個小黑屋㗎。佢俾人 cut 咗落去，你倒數第一咪連返上嚟啊！喂，你能唔能夠理解佢嘅心態？其實，我理解唔到。我一個現代人，我點樣去理解佢？理解佢嘅心態就係因為佢窮，佢冇能力走出呢個困境。佢帶住個仔有問題嘅。嗱，我同你講啦，9年義務教育係免費嘅。跟住咧，佢嗰個仔，你可以即係或者放喺屋企，或者咩辦法咁樣出去打工，揾翻少少翻嚟都好啊嘛。嗱，你有個人企喺佢嘅角度嚟諗啊，9年義務教育係免費嘅，但係9年義務教育咧，佢需要雜費嘅，佢需要食飯。我同你講咧，佢嗰個小朋友13歲係可以幫輕到屋企人㗎。以前咧，我聽人哋講咧，嗰啲7、8歲喺屋企已經係，我聽過最誇張一個3歲識得煮飯㗎啦。咁你就睇下點樣去激發自己嘅潛能啦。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如果你家姐出咗去做嘢嘅，咁點解你仲要俾呢個事，即係呢個方法去呢個情況去乜嘢咧？去發生呢？有得第一次，必然有第二次嘅。我同你講啦，冇可能話養咗佢就唔會冇嘅。倒數第一咪，我唔排除呢個女人係助長佢老公嘅，我唔排除亦都係佢隻眼開隻眼閉嘅。倒數第一咪，佢確實係隻眼開隻眼閉。倒數第一咪。佢係放任嘅，佢係放任嘅，甚至可以講係幫咩兇啊？佢係。幫兇應該唔會啦，如果幫兇嘅話，佢已經俾人捉咗。佢係放任㗎。倒數第一咪係咪你啊？係啊。我問你啊，你嗰個老公搞你嗰個細女搞咗後尾搞咗幾多次？後尾你忍無可忍報咗，定係隔離鄰舍幫佢報㗎？搞咗一次之後，係個細女呢，偷偷打電話俾佢家姐嘅，佢家姐報警嘅，拉咗佢嘅。咁好啦，依家你嗰個牲口呢，依家佢判咗幾多年啊？你嗰個牲口判咗幾多年啊？判咗10年咯。咁依家呢個牲口得咗啲乜嘢病啊？我想問下你。你得咗啲皮膚癌啊。咁唔使醫啦，你都多鬼餘啦，你醫咪要使錢咯。你係咪有病嘅？醫嚟做乜鬼嘢啫？牲口嚟嘅啫嘛，人哋嗰啲牲口劏咗仲有啖肉食，你嗰啲又唔食得，係咪先？你真係有病啊！你真係啊！呢個仲要俾燒錢你啊！你有件咁，仲要俾燒煙筒啲錢啊！病先啊！咁佢出嚟先60歲咁樣嘅嘛，咁你唔醫佢嘅話，你講到好雲淡風輕啊！你完全冇，你個人完全冇情感啊！你講到雲淡風輕，你好冷血㗎你。 60歲啦，你個女應該有30幾啦，係咪啊？你叫你個女去養佢啊？你有病啊姨！你而家你個女結咗婚未㗎，阿姨？大個女結咗婚咯，細嗰個就出去打工，未結婚，唔有拍拖咯。咁你救佢嚟做乜嘢先啊？咁即係都講想揾個女俾啲銀紙醫下佢老豆咯。你食屎啦係！我問下你有邊個去？喂，你明唔明啊？仇人嚟嘅喎！
所以仇人嚟㗎，係啊你嗰個牲口同你個女之間係仇人嚟㗎喎。係啊，所以個女出咗去咁多年都唔俾個銀紙翻嚟咯。佢結婚啊，大個女都冇有禮金，咁咪係咯，所以一分錢我同你講啦，你咧就你嘅老公同你係仇人嚟嘅，你呢個係間接仇人嚟嘅。輸之後都出去我話咯。俾你聽啊，你收聲啊，聽唔到你講嘢苦毒都不吃兒啊！我話俾你聽啊，你嗰個牲口有幾毒，苦毒都不吃兒啊！係啊，咁佢都係人渣嚟噶嘛，就更加毒嘅係佢啊一針，呢個作為老母嘅更加毒啊！佢見到個女咁樣樣，佢可以完全係不理啊，置之不理啊！咁唔係你啊，咁當時拉咗入去，你放件咁嘅牲口喺度拖累死你係咪先？人哋啲牲口湯咗仲有啖肉食，你嗰啲你聽唔聽到人講嘢㗎話俾阿姨你聽唔聽到人講嘢㗎呢兩個女咁多年，呢兩個女咁多年以嚟冇同你斷絕關係，已經俾面你㗎啦。我可唔可以問一句話？你老公係咪60歲啊？嗯，點解佢咁長命嘅？應該好快冇噶啦，係咁啦，拜拜。喺入邊都唔俾人打死嘅。係咯，咁佢唔係嗰時係啊，講，佢如果係犯咗呢樣嘢，犯咗呢樣嘢嘅話，佢入到個小黑屋嗰度，應該會俾人哋知道會攞死佢喎，真係喎，會嘅咩？會嘅。呢個唔知，因為我冇坐過。我係聽人哋講嘅。應該唔會嘅，而家好文明嘅，你發瘟啊，你入去就等於誒入得去嗰啲人啊，都係3、3、5幕嗰啲人入去，有幾個好善良啊，小圓。唔係啊！你3、3、5幕你入咗去，我哋直播間有冇人踎過監㗎？可唔可以連下上嚟啊？你有邊個會講話咩啊？以前啊 SAM 啊，佢夠坐過啦，係咪先？唔係咯，係你哋有冇坐過啊？而家係咪咁黑暗啊？好似以前嗰個監獄風雲咁樣啊？唔會嘅，而家係唔會嘅。而家冇以前咁樣啊！牛哥，你連上嚟啊！你坐過監㗎係咪？呢個因為大家都唔知道點樣嘅，你話你放晒啲全名上嚟啊，放晒啲全嘅真實嘅姓名上嚟，我幫你查晒佢睇下邊個踎過嘅。發瘟啊！咁樣唔好啊！牛哥，你要唔要連上嚟？牛哥，你係咪坐過監㗎？呢個叫做Mika，我以前嘅男朋友入過去，佢話差啲俾人打鳩死，好耐以前啊，好耐以前。邊個吳亦凡坐咗我哋直播間有冇人叫吳亦凡㗎？吳亦凡邊個係啊？吳亦凡咪嗰個明星咯，嗰個罪中啊，佢衰喺罪中啊，判咗10幾年，判咗13年啊。哦，咁就死火啦！哦，唔好意思，我以為我哋直播間有個人叫吳亦凡先屌嗱聲啊！你咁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咁嗱，你自己諗諗啊，姐姐，我覺得咧我覺得應該係唔好救好過救咯，唔好話黑心啊！你個老公咁樣，你仲救得落手嘅你？唔係問題就係呢個 Mark 仲開得口問你個女嘅喎，即係你都覺得服咗你喎。咁畢竟都係一家人啊嘛，係嘛？嗱，有邊個老豆搞你？你冇搞女㗎，嗰個係仇人嚟嘅，仇人嚟嘅，唔係一家人，係仇人嚟嘅。咁多年以嚟啊，你個女唔同你斷絕關係，俾面你㗎啦已經，念在你三目之恩啦已經。咁咪你話如果人哋佢帶過嚟嗰啲咧，即係譬如你係後仔乸，你帶住嗰啲過嚟，嗰啲咧都仲話乜嘢？係咪佢係親嘅喎？親嘅喎，真係好變態啊！我覺得。就係咯，都係忍唔好忍啊！有時我都想同你知唔知你個女咧？我同你講，你個女想就咪咩想？你個女咧，兩個女鬼喺你手上啊！你個女係連你都唔會原諒，你知唔知點解啊？因為你係一個咧，你係一個即係你雖然冇係幫兇，但係咧我話俾你聽，你係默認啊！你唔好講話你同歸於盡啦，阿姐唔係，係默許啊，係默許啊！阿姐姐，你唔好話你同歸於盡啦，你同咗咁耐啦，你都未釘啊！話俾你知佢入咗去踎咗咁耐，你又逍遙咗咁多年啦，都判咗咁多年啦，判咗10年都算判得少啦，2個啊！好彩你嘅大女出咗去做嘢啊，可能人哋教佢，可能佢同同事一傾起咧，人哋啲同事教佢即刻去報咋，話俾你聽，唔係你個細女折磨到幾咩啊？你個細女好彩搞咗一次就去報啫，如果佢搞搏命咁把搞咧，應該都係判10年左右嘅係咪啊？一般咁樣咁大劑嘅10年嘅。係啊，14歲之前幼女，我都話俾你聽，14歲之前幼女係判得好深噶啦。你聽唔聽到10年啊？10年啊，哥哥姐姐。聽到。你嗰個咧，我同你講啦，牲口，我同你講啦，人哋嗰啲牲口養住佢係大咗之後可以劏啲肉嚟食嘅，你嗰啲唔單止冇肉食，你聽我講下先啦，收聲！你嗰個唔單止冇肉食係咪啊？仲要即係用啲錢去養佢，仲要即係去俾佢有。仲日日俾糧食啊！咁嘅而家出來之後，佢都知錯啦，佢都後悔啦。出嚟之後教育咗出嚟之後，佢都咁你自己之後佢都後悔啦。嗱，我教你後悔係你嘅事，你後悔係你嘅事，同人哋無關。嗱，我教你，你想救你老公啊嘛？我教你方法啦，你出企就電燈柱啦。電咩燈柱啫？佢50幾歲啊，點電先啊？ 60歲啊！唔係啊，去公園嗰啲100嗰啲幾蚊雞唔得㗎，唔得㗎，唔得㗎，50、60歲點電先啊？我哋佢唔係啊，阿伯定幾蚊雞啊嗰啲，幾蚊雞得㗎。佢都唔俾你搞啦，大家都老日啦，你電佢啊，佢電你啊！我話俾你知，大家摸埋扯埋一齊，突然之間馬上風釘雞埋，仲抵死啊！遺臭萬年啊！啱唔啱啊？阿姐姐。
冇能力嘅就唔好救啦，有能力嘅先至救啦，你任由佢啦，不知所謂。哦，好嘅，多謝小圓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唔好再煩兩個女啦，如果唔係到時你老咗兩個女唔睇你啊。嗱，我同你講咧，你呢件咁嘅牲口咧，兩腳一伸嘅時候，你個女或者仲會俾啲飯嚟俾你食。哦，所以你望佢，你望佢快啲去瓜嗰個老襯啦，最好等佢。我同你講話，佢咁樣死法佢都仲好啲喎。如果佢點樣啦，即係有佢疾病纏身係痛死嘅，痛到佢日日咁痛得佢1年半載，你就係俾啖飯佢食，然之後咧一粒止痛藥都唔俾佢食，咁樣折磨死就啱噶啦。嗱，我同你講，你最後呢就全身潰爛而家冇心同你傾呢個姐姐，哦，你聽唔聽到？即係佢都冇心。苦毒不吃兒啊，話俾你聽啦，苦毒都不吃兒啊。知道，即係如果呢個事唔係發生喺自己身上咧，我都識處理，但係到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就唔識處理啦。我話俾你聽，你唔使用藉處啊口，呢啲係藉口嚟嘅。咁叫廣場舞真正係藉口嚟嘅，因為我哋上嚟嗰啲咧有一個咧真係人哋即刻報嘅，上次一個韶關個過嚟。任由佢嗰個奶奶點樣，佢仲係帶住個女，嗰個唔係嗰個親生女嚟嘅，係帶住個女去嫁人哋嘅。跟住咧，佢嗰個老公就搞咗佢個女，跟住佢個奶奶喺度係翳又西，人哋一句都唔聽，即刻報咗啊！你嗰個仲係親生嘅。你咁話你擒咩手不如養都好生人揸得一樣啫，唔理親生口或者係養口都哇！係一樣。你冇真係你講話親生同親生係一樣㗎。所以你聽唔聽講呢句話有幾變態啊？佢冇人性啊呢個人。姐姐，嗱死火啊嗱，俾人哋攻擊啦，唔使講嘢啦，截圖啦已經。我落嚟啦，唔係嘢。姐姐唔好去傾呢個話題啦，我真係好無奈啊！我對住你姐姐，佢而家個心都唔舒服，呢個姐姐見到人哋攻擊佢。佢自己個心唔舒服啊！你見唔見得到啊？人即係點講呢？群眾呢個心好唔舒服，佢自己個心都唔舒服。你見唔見得到啊？佢越講呢，佢而家越無奈，越難受。佢覺得佢自己委屈。你覺得係唔係啊？其實佢心理唔平衡係咪啊？你覺得佢係咪唔平衡啊？我講真嘅，我真係覺得佢唔平衡。今晚開唔開播啊？開啊！做咩唔開啊？